Hello，各位你好，薩瓦迪卡通，我係阿 Lee 啊。一聽到阿 Lee 咧，就知道係窮腿太無憂啦。其實我哋唔係淨係講泰國嘅，不過咁亦都好多我哋嘅網友啊，非常之中意泰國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唔講廢話啦，都唔知自己喺度講乜。我哋未進入主題之前，記住撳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最緊要訂閱啦！一按鐘仔呢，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啦。嗱，間唔時咧，大家都知噶啦，我好喜歡喺我啲平台文字上面咧就發布一啲泰國嘅趣味新聞嘅。咁今集咧，我又想同大家咧分享下，有一個23歲清邁嘅女仔，佢只不過咧喺街邊度擺檔啫，但係佢嘅擺檔咧就非一般擺檔啊！因為點解？因為佢搞到塞車啊，因為搞到呢個區咧非常之混亂，塞晒車啊！究竟佢賣啲乜嘢而咁樣搞法呢？冇錯啦，呢個小妹妹嘅造型打扮呢，非常之吸睛啊，所以呢，清邁啊好多唔知咩佬啦吓，就蜂擁而至，搞到個區呢塞晒車，咁啊結果最後呢，警察梗係請佢返去啦，問下佢點算啊，點搞啊，檢點啲好喎。咁其實呢，喺泰國人嘅社會心目中呢，着到咁樣係咪真係唔檢點呢？啲街坊會唔會指住佢嚟鬧呢？甚至指住佢嚟詛咒會唔會呢？嗱，呢個小妹妹啊箍緊牙嘅，咁啊手揸嗰啲都係佢哋自己出品啦嚇，同埋烤魚啦。咁本身呢個衣着呢都好保守下喎，點解一變啊變成咁樣呢？咪真係因為生意難撈咯。不如我哋訪問下咯，因為除咗佢之外呢，佢仲帶紅咗呢一個人啊。係咪有新衫賣啊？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呢件衫啊，好好賣噶。你話性唔性感嘅嘢啊，睇你用咩眼光去睇嘅啫。我就覺得唔係叫性感啦，健康啦，而且呢一個呢係 fashion 嚟噶嘛，係咪？喂，你講啫，咁係咪真係反應好好先？係啊，真係好到你無法想象啊，搞到我哋呢要出多幾款顏色添啊！哇，香港人睇嚟啊，一定係傷風敗德嘅事啦。其他人點睇呢？我啊覺得咧都冇乜嘢嘅，如果佢真係唔係做其他交易嘅，咁都係為咗盤生意好嘅啫，都接受到嘅，都好理解啦。而家咁嘅疫情之下，個個維生咧都好辛苦嘅，而且佢又咁靚女。好啦，或者我哋問翻呢件事嘅主角啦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我都覺得呢，我呢件衫幾好噶。熱嗰陣時候呢，又有涼涼爽爽喎；凍嗰陣時候呢，咁佢長袖噶嘛。咁你知清邁啲天氣啦，一早一晚都好涼嘅。咁啊，其實呢，其實有好多街坊啊，都支持我俾啲意見我嘅。事實上呢，我呢個檔口呢，因為我咁樣着法之後呢，就多咗好多人嚟慰問我啊，又驚我凍親啊，又驚我唔舒服啊咁所以呢，都好多謝大家嘅。當然啦，大家嚟嗰陣時候呢，幫我買少少嘢，我就更加開心啦。哦，你話有色眼光嗰啲啊嘛？哎呀，你係男人咁樣，可能都會咁樣諗嘅。不過我冇做啲咩任何不道德交易㗎喎，我正正經經喺度賣嘢啫。可能呢就件衫啊特別啲，咁你睇多兩眼，咁啊幫我買少少嘢，咁啊又慰問下我，冇乜嘢啊。你睇下啦，嗱係啊，我哋呢啲衫呢就真係好正經嘅。250克就賣，真係咁多人買咩？係啊，真係好多人中意㗎，所以我哋先做咁多款唔同嘅顏色嘅啫嘛。冇市場又點會買啲嘢嚟雜貨啊？咁所以呢，你話唔受歡迎就假嘅。係啊，而且呢，同我哋買衫嘅人呢，唔單止後生女㗎。唔單止後生女買，係啊。喂，阿伯，你幫襯完佢哋食嘢喎，又買衫喎，點解蒙面蒙成咁啊？驚老婆認得出你咩？
呵呵，咁你就講錯啦，我嚟買嘢呢係幫我老婆買噶，我老婆話佢哋着得好靚啊，就叫我呢過嚟買件衫，順便呢幫襯下買啲小食啊咁樣咯。兩個女仔着成咁樣都好平常嘅啫，我老婆都好中意啊。啊，你要訪問我啊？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我覺得佢哋着成咁樣有佢哋嘅自由噶嘛，而且佢哋又唔係做啲乜嘢唔合法嘅嘢，都係為咗盤生意啫。而家疫情之下，大家都明白，大家呢做生意都好困難嘅，所以我哋就係啦，俾多啲寬容啦，好小事啫。嗱，我都話㗎啦，啲街坊都唔知幾支持我哋啊！係啊，我鋪頭買咗呢件衫之後呢，卒之又可以交到租啦。啊，咁講真啦，都唔係個個有料可以買到呢啲衫，着到呢啲衫嘅，着到啊應該覺得好開心啦，係咪？好啦好啦，多謝你嚇，我諗我哋今日嘅訪問差唔多㗎啦，多謝晒先。我哋另一條好有趣嘅片要同大家分享嘅，去片。好啦，最後咧要提提大家，因為多咗好多新嘅網友啦，咁呢咧亦都咧執一執過我嗰啲菜單啊，大家咧如果想揾翻相關有興趣嘅題目咧，可以去播放清單揾翻咧你有興趣嘅題目咁啊，去揾啊去睇啊咁，因為太多網友咧問翻我，關於車啊，關於移居啊、移居申請啊、啲 app 啊嗰啲嘢，咁不如你就入去菜單揀一揀啦。咁清邁趣聞咧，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片，記住留言多啲支持我啦。最後好多謝大家俾我嘅意見啦、comment 啦，你每一個 like 咧都會令到 YouTube 推我嘅片俾更加多朋友認識我哋嘅。咁大家唔需要淨係慣性收視睇正一個台啦，多啲人分享泰國嘅事，唔係更加有新趣咩？好啦，下集見，薩瓦迪卡。